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如果你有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嘅話咧，你就會知道我喺尋日咧，即係7月27號，就喺我個網站嗰度出咗一篇文章，就係教你哋點樣幫男人減肥嘅。如果你冇去睇或者冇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嘅話，我覺得你應該要啦，因為我有好多文章咧，譬如教你減肥啊，或者一啲愛情嘅秘技咧，都會係透過 Facebook 嗰度公佈出嚟嘅。如果你唔 follow 我嘅話咧，你會睇少好多嘢。咁今日進入男人食物嘅第一集咧，我就會教你整一個 BBQ 醬嘅豬肋骨。咁點解會俾男人食呢樣嘢咧？仲話講佢即係幫佢減肥。你去睇我篇文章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就預備咗個豬肋骨先。咁呢個豬肋骨我要講一講㗎啦。我買嘅呢條咧，英文咧就會叫做 St. Louis Cut 嘅 Spare Ribs， 即係話用 St. Louis 呢個切法去切出嚟嘅一個一字排。我見到超級市場佢譯咗一字排嘅，咁佢係會薄身啲，同埋長啲，後面有排骨咁樣啦。咁喺香港市面上亦都有第二種豬仔骨咧，就你會容易啲買到嘅。佢哋就叫做 baby pork rib， 即係佢超級市場有時叫做豬仔骨或者豬肋骨啦。咁佢就會係厚身啲嘅，即係你側邊睇咧，佢起碼厚咁多㗎，但係佢就會通常係短啲。咁嘅都係咁嘅樣嘅啫，一排骨咁樣。咁通常嗰隻咧就會係2磅左右，或者再高少少啦。但係我呢隻咧就1磅嘅啫。咁通常我就會買呢一隻，然後俾我老公食晒成條佢，然後佢就會覺得佢好似食咗好多嘢，但係其實都係1磅。咁首先第一樣嘢要預備嘅咧，就係豬骨咧，又要拎翻起啦。就會你見到佢個後面咧。呢度係好擰身嘅，其實佢呢度有一塊嘢咧，你係應該要搣咗佢。如果你唔搣嘅話咧，個味道會冇咁入，冇咁即係入到佢嘅葉嘅時候，好容易搣嘅啫，唔使擔心。因為通常佢哋都唔會幫你搣咗嘅。放埋一邊先。咁你睇到佢搣完之後咧，就冇咁擰身嘅，呢度已經係直接係肉嚟㗎啦。咁譬如如果你話有一啲，你覺得呢度有啲多啲肥嘅，你可以切咗佢咯。跟住因為咧我條豬骨佢比較長啊，咁我就會將佢中間切開佢。如果唔係我個盤唔夠位擺，你有個盤夠大嘅可以唔使嘅。甚至乎你冇我呢種焗盤咁樣咧，其實你可以買嗰啲用完即棄嗰啲石子焗盤，即係你平時叫到會嗰啲比較大嗰啲都得㗎，咁你唔使洗添。咁切開咗2條之後，我就開始醃佢啦。咁我呢度就有一啲蒜頭粉啊、洋葱粉啊、鹽啊、即磨嘅海鹽啦，同埋一啲 smoked paprika 即係煙紅椒粉，仲有一個乾嘅牛至新鮮嘅 rosemary。咁我講個煙紅椒粉，因為有啲朋友去留言俾我話俾我聽，唔知咩叫煙紅椒粉。嗱，紅椒粉其實有2款嘅，你喺市面上比較容易見得到啦。一隻就叫紅椒粉 paprika， 另外一隻咧就叫煙紅椒粉 smoked paprika。兩隻係同一種植物做出嚟，但係個味道就唔同。你係要買煙燻咗嗰隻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冇嗰種煙燻嘅味道㗎。咁我而家咧攪勻佢先，撈勻咗個醃料之後咧，就放大量黑胡椒落去啦。差唔多。然後我就會將呢一個醃料咧就搽上去。我呢度個份量咧，即係呢堆醃料嘅份量會喺我網站嗰度列晒出嚟㗎啦，所以你哋唔使一路抄一路咁辛苦啊。同埋呢啲邊我都會醃埋佢嘅喎，唔好漏咗呢啲邊啊，因為好中意攆骨嘅有啲人，咁佢攆下咧就有好多味㗎啦。跟住咧就包住佢啦。嗱，包嗰度咧你就要包緊佢喎，甚至乎你可以嘅話，你就用2層錫紙啦，即係如果你驚佢穿。咁我哋咧就會呢度薄口位咧擺上頂，如果唔係你咁樣反轉㗎，到佢焗嘅時候，佢嗰啲汁嗰啲全部流晒出嚟咧，你個肉就會比較乾身啲，即係好容易乾㗎啦。咁我而家就咁擺佢喺室溫嗰度。醃佢最少1個鐘。如果譬如話你第2日係星期6個男朋友上嚟你屋企瞓啊，咁咧你可以早1晚醃定嘅。
咁最多俾佢擺喺雪櫃度醃啦，醃大概係唔好多過8個鐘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啲豬佢會出水啊，咁佢嗰啲醃料又會俾佢即係流翻走晒。我個一字牌已經擺咗喺 counter 嗰度醃咗1個鐘啦。咁記住喎，醃完之前嘅10分鐘就預熱個焗爐去150度，記住係150度。咁如果你買嘅係我呢一隻肉嘅肉比較薄啲，即係大概1磅左右咧，就攞入去焗佢個半鐘。如果你買嘅另外一款有成2磅，個肉比較厚啲，即係我頭先講嗰種豬仔骨嘅話咧，就要焗佢2個鐘。個豬已經焗咗1個半鐘啦，跟住我哋就會搽啲 BBQ 醬上去，再去焗佢，就模擬翻人哋喺個燒烤爐嗰度咧去燒嗰個效果，因為屋企冇得做呢樣嘢啊嘛。咁而家我開翻佢，喺呢個時候咧就將你個焗爐調高到去180度，即係由150度調高到去180度啦。咁然後我就將個豬咧夾出嚟先，因為個盤陣間會用翻。咁樣去慢煮佢，佢應該入邊就係會非常之軟腍腍咁樣，好容易離骨嘅。哇！好香，超級香！入邊嗰啲汁咧，記得唔倒咗佢啊！我自己會揾個碗仔咧載起佢，然之後第時譬如我第2日咧，我煎豬扒嘅時候倒埋落去當係即係唔落雞湯，但係落叫咩豬湯咁樣啦。跟住呢個咧係我嘅秘製 BBQ 醬嚟嘅，我應該下2集會教你哋整嘅。咁如果你冇嘅，你可以用出邊嗰啲 BBQ 醬先嘅。不過如果你等得就等我教你啦，因為呢個醬咧好味道。每一次我老公食咧舐齊10隻手指。咁我就將個 BBQ 醬咧搽一浸上去。唔需要擔心話，咦好似搽得好薄喎，因為我哋會搽完之後就會放入去頭先180度嗰個焗爐嗰度咧，就擺喺最頂嗰格，即係你如果用緊細焗爐咧，擺喺最頂嗰格，就焗佢5分鐘，跟住出翻嚟之後又攞出嚟，又再搽多一陣，又再焗多佢5分鐘，來回咁樣去做3至4次嘅，等佢慢慢將嗰個 BBQ 醬嗰啲味咧就索入去嘅。咁我搽埋另一邊先。OK， 搽完啦，再反翻轉佢。我哋有肉嗰一邊擺喺面嘅，咁然後而家放入焗爐5分鐘，翻嚟我再做埋嗰3、4次之後，最尾我俾你睇下我食嗰個樣嘅。我個豬咧總共搽咗4次嘅醬嘅180度火，咁樣每次5分鐘咧。咁我而家就已經攤凍咗佢少少，我已經可以食噶啦。咁應該你焗完之後咧，佢已經係基本上都唔使切佢嘅。我仲好隆重咁攞咗把刀出嚟，你應該要係就咁撕開佢都得㗎。而食嘅時候咧，自己裂開㗎，好軟啊，軟腍腍佢用喺呢個口入邊，跟住個 BBQ 醬咧酸酸地咁樣食入去，甜甜地。再咬嘅時候有陣煙燻嘅味啊，加埋頭先嗰個乾個醃嗰堆材料咧，醃到好濃嘅味咧，唔知講咩，好味到不得了，哇好好味啊！你諗下咁簡單咁易整，其實你唔使整2條咁少，即係整1條仔咁少嘅，你可以買2條翻嚟，咁你 total 有4條，就已經足夠你4個人食，可以同男朋友啊。你2個朋友啊，咁樣坐喺度，大家傾下偈啊，飲下嘢啊，咁樣，仲要可能，如果嗰啲朋友係屬於佢嘅咧，佢會覺得哇，你又掂啦，揾到個咁正嘅女朋友，又識煮嘢食，因為呢啲嘢睇嚟好似好難整啊嘛。所以咧，我老公啊，平時我都會咁樣整俾佢食咧，佢啲 friend 都覺得哇好犀利喎，你點整㗎究竟？咁味到不得了，記得食譜同埋份量咧，同埋所需要嘅材料全部喺晒個網站 lively.com.hk 㗎啦。記得 subscribe 佢個 channel 啊，同埋去個 Facebook 嗰度睇翻我嗰篇點樣幫男人減肥嘅文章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